早晨，早早晨，晨，早早晨啊！文晨，錦上早晨啦，咁多位網友早晨，早晨，又繼續我哋文錦期權譜嘅時間啦。好，咁嗯，啊，港股而家就又跌翻少啲咯，跌緊30零點啫，現貨咁啊，都係反反覆覆上落咁啦。其實個港股咧近呢兩日個走勢就比較弱少少，但係係相對咧個外圍又好呢個好悶啊，定好冷靜咧？攞乜形容到咧？個個都係等意識喎。呢個我先問下文錦 Sir 先，港股係，就點睇咧？港股咁今日而家叫縮翻啲上嚟，有咩睇法咧？今日睇，今日你冇得睇淡啊！你跌咗兩日600幾點，今日係咯，洗多一下落去，洗多一落去，最低落到去呢個27275。嗱，我申報先啊，咁頭先佢洗落去咧，我就將嗰啲 short call 平晒，嗯掉頭買翻揸 call 揸翻佢上嚟。嗯我就長254 call，跟住就長呢個期指啊。因為點解咧？佢今日洗落嚟咧，嗱，二五二七我覺得咪最低今日，今日個期指可能今日單日轉向，係今日單日轉向，所以我平咗啲之前啲 short call 落到嚟，我平咗倉，嗯咁就再加多少少期指。因為嗯點解咧？因為你如果今日再跌落去咧，嗯我哋個港股就要轉勢㗎啦，嗯啊，就要向淡炒㗎啦。即係嗯我唔覺得個港股要向淡炒，嗯所以咧，所以我就即係喺佢頭先跌落去嗰一下咧，我好大膽咁將我都買股票㗎嘛。嗯，買啊，咩啊？我啊申報啊，買咩咧？買咩啊？我今日梗係買3690啦，你懟埋今日就可能唔懟噶啦。即係我買定啲，我買定啲，即係我唔係一次過 all in 買晒嘅。嗯啊，我買咗，我梗係買咗3690。嗯即係總之我好得意嘅，我通常一開盤咧，我開舊即係出年啲盤咧，個市就跌㗎啦，個市嗯就跌㗎啦。咁我都信係，通常我一入市咧，我一買嘢啲嘢跌㗎啦。咁我唔係買好多，我買少少先啫。咁到佢細行翻出嚟，就慢慢買。今日咧嗯啲大陸啲機械人做得好啊，嗯，大陸地啲機械人做到。地平線嗰啲啊，966，係啊，地平線機械人，我今朝早都沽咗啲啊，我8個9銀錢，8個8毫8沽咗啲嗯啊，因為我之前買落㗎啦，咁但係我唔會沽晒嘅呢隻我都仲係搏緊，即係明年都係機械人、無嗯人機嗯啊，嗰幾類投資標的咧，係我嘅目標嚟嘅。咁啊，慢慢嚟啦。個恆指今日唔好太淡。嗯唔好太淡，我覺得今日都差唔多㗎啦。即係因為個 A 股咧，今日個 A 股咧，佢頭先都插，即係開波就插落嚟嘅，嗯跟住到低位咧就有啲盤買翻啦。咁即係最衰我哋咧就A 股升嗰日佢冇跟，琴日 A 股跌翻啲咧佢又跟跌嗯啊。今朝 A 股跌佢又跟跌。咁如果佢係做翻好少少，咁我又覺得今日上翻25,500收市咧，咁就捱掉啦。咁就嗰個港股嗰個危險期就應該差唔多過啦。跌即係你做淡嗰啲做齊㗎啦啊！咁我又覺得你剩翻2個零禮拜就做翻好少少都得嘅。咁結咗可能今個月嗰個恆指就冇乜波幅啊。咁你今晚美國議息啦。係啊，凌啊，晨，個市場就預咗佢減息嘅咧。而家聯儲啲人係唔講得噶嘛。嗯啊，剩翻嗰啲白宮經濟顧問哈塞特定哈薩特咧嚇，我唔知佢啦。啊，咁就係咁講話減多啲都得啊，咁就由佢啦。咁我就覺得美國個市咧嗯就嗱個美金咧彈翻上嚟咧，個市咧。可能會冇咁快，冇咁快燉翻落。
冇咁快燉落嚟，係要燉㗎啦。睇下佢係咪今晚燉，唔係今晚燉咧，就下個禮拜燉啊。個嗯美匯啊彈翻上嚟99.2啊，99.2。咁大家留意咧嗱，琴日個匯市咧就其實就相對靜嘅，嗯啲歐羅啊、英鎊啊嗰啲啊冇乜大變化。澳洲琴日就落過一下，琴日澳洲議息冇變，維持不變。澳洲就相對嚟講就應該，我諗明年下半年你先再睇啦，佢個利息佢唔會喐㗎啦。嗯，咁係個 yen 咧，琴晚就去到1569.5，接近今朝157。係啦，今朝早就1569.4。我啊申報啦，我呢啲就好忠於自己嗰啲做法嘅，去到156到156.5到1568咧，嗯，就買我就少少嘢。開咗買咗少少 yen 啦嚇，咁我就自己捱緊價位嘅，我琴日大約155半多啲55到買嘅，咁而家爭十零點啦，咁我坐下嘅，坐一陣啦，睇下佢會唔會推翻轉頭咧。不過我就開好少啫，個槓桿開好少啫。嗯咁就唔係一次過 all in 落去開大嘅槓桿，因為我都要睇下佢啊，即係議息員講乜嘢㗎嘛。即係而家個 market 咧睇緊美國個息出年都係減多2次嘅啫。我真係睇下嗯呢個特朗普加後任聯儲局主席有乜嘢辦法可以減多個0.5%啊？嗯其實好兇險㗎，美國越減得多，對美國嚟講係唔會係好事嚟嘅，一定唔會係好事嚟嘅。佢隨時搞到嗰個通脹走翻上嚟，因為你估唔到啊，特朗普嗱，特朗普嗰個關稅同中國嗰個係 hold 住，嗯未係真真正正開波嘅，咁唔排除明年又開波啊。仲有嗱，琴日我哋都講㗎啦，NVIDIA H200，特今年朗普條開放。數真。佢條數真係好計啊！佢25%又歸美國政府喎。嗯咁但係琴日 NVIDIA 埋單係跌㗎。我都講咗㗎啦，呢啲咁嘅消息唔會升嘅，因為大陸又出咗文件啊嘛。你要買 H200都要審批啊，唔係你全面你開放我就買啊，佢唔係啊，大陸係話佢哋要買 H200一定要報備申報 OK 先至俾買，唔 OK 又唔俾買，咁你個如意算盤咧就未必打得響啦。嗯咁嗱，今晚美國啊減息，而家個市場就都係睇美國都係鷹派減息，嚟緊出年減息個時間嘅時序咧，到底係上半年減到一次啊，定係點咧？因為嗱，鮑威爾就5月先落台啊嘛，係咁佢真係壓住個位嘅，佢可能頭一兩次都係話睇住先咧，減得慢啲咧，可能嗰個美金咧都叫做唔會話即刻跌落去嘅，咁都係98、100之間上落嘅啫嗯咁其他 currency 你睺佢呢一次，如果個美金彈高啲，有低位就睺下啲英鎊啊、歐羅啊，搏佢明年歐洲嗰個俄烏嘅解決啊，各樣嘢啊，就慢慢就鬥翻上嚟啦。咁個市場個焦點咧，都喺個白銀度。哇！個人終於破咯喎！講咗咁耐，見60終於穿啦，升穿佢啦。佢嗱，因為我哋講嚟講去就因為呢個市場就講供求。嗯雖然你個期貨個大倉係轉咗去3月，咁但係12月有啲 first notice 都要你交收咧，你交唔到咧，成條街冇銀咧，咁就夾啦。佢真係夾硬嚟㗎。琴日嗯57個幾夾上去60蚊啊，大佬，即係嗯足足夾你3蚊銀。即係呢啲市咧，我琴晚先揼心口啊！我買隻 SLV 嗯嗰隻白銀嘅 ETF 啲 option，嗯即係如果我即攞咧，就買嗰陣時個銀仲未行喎，嗯嗰個銀仲未行，我話諗下，你橫掂都係啦，我排下隊啦，
點知排隊就買唔到，瞓醒覺就走咗上去。嗯走咗上去唔緊要啦，因為呢一波嗰個白銀嘅牛市咧，係冇咁簡單嘅。琴日都同你哋講喎，57個半、57蚊嗰啲位唔穿咧，唔使擔心。即係而家條街冇，即係佢冇現貨咧，你交收唔到咧，好 Q 麻煩。仲有喎，你知啦，我哋國內嗰個，即係我哋國內嗰個喺貴金屬嗰個亞洲時段咧，話得下事啊嘛。咁你如果上海萬一出現嗰個短缺啊，嗯即係連上海個倉都俾人提鬼晒出嚟，咁咧就可以再夾上去嘅。嗯而家個市都係㗎啦，你點解好多時即係個市場就係咁㗎啦？個市場咧就一定係揾對手啦。咁我明知你 short 咗嘅，我梗夾你嘅，夾到你投降為止嘅。大家都喺度數住個大倉㗎啦啊！你夾到你冇，你一係打靶，因為你而家借，我琴日都講過啦，借呢個白銀嗰啲利息咧，夾到差唔多10厘咁滯嗯啊！你唔死啊？你倒不如一次過打靶。你琴日唔斬。你啊輸多3蚊，因為個槓桿咧其實實在係好大嘅，嗰白銀啊5000安一手。嗯琴日咪同你哋講過做咗個好大嘅 option 嘅，嗯兩千幾萬、2500萬盎司嘅白銀，你邊度掘得切啊？掘唔切噶嘛，咁你所以個市都係咁夾噶啦。不過即係你哋做呢啲，我即係我，所以我點解話做 ETF 咧？就 ETF 就啲錢啊不斷咁衝入去個 ETF 嗰個白銀個 ETF 度。嗯咁你收咗啲錢係焗住喺個 market 度買㗎啦嘛，咁你嗯所以咧，你即係留意住咧，即係只要佢個分 flow 唔係流出嚟嘅，咁啊繼續。你知啦，而家流出嚟嗰啲錢咧，全部都響啲比特幣嗰啲 ETF 嘅流出嚟嘅。嗯咁啊，比特幣就有個故事咧，就係 MicroStrategy 佢可能俾人剔走喺呢個 MSCI 嗰個指數入邊啊嘛。嗯，如果佢被剔出咧，我相信佢個 Bitcoin 咧可會能仲捱下沽咯，MicroStrategy 俾人捱沽，即係 Bitcoin 都會俾人捱沽，就係咁咯。係啊，佢焗緊佢斬頭啊而家。嗯咁而家佢嗰個最後嗰個定奪啊，Morgan Stanley 好似響1月15號就決定點樣做啊嘛。而家佢嗯不過就好得意嘅，即係嗱，有人啊辭官歸故里咧，有人話剔走佢，咁但係好似加拿大央行啊走去入股，即係買呢個 MicroStrategy 嗯即係佢唔去買 Bitcoin 就買呢間，因為佢呢隻嘢由佢開始做大槓桿。發債借錢買槓桿，槓完再槓咧，嗯咁升緊嗰陣時真係冇事嘅，係跌落嚟咧，你就好大鑊嘅好危嚇，咁險咯，咁所以大槓桿。係啊，currency 你等埋今晚啦，美嗯美匯都係可能挨高少少啊，你見過10年債息佢都唔肯落㗎，4厘18咁樣，都係浪高咗㗎啦，個 yen 啊捱多一陣啦嗯1573。我都會止蝕嘅我都會止蝕嘅。你跌穿1573我就唔制㗎啦。咁但係1573到158咧，嗰啲隨時日本央行干預。琴日植田和男出嚟又講多一次會加息，會加息。會加息咁但係個市場冇反應啊，嗯冇反應啊，所以可能等埋呢一波，你俾位人哋走㗎嘛，你唔會唔俾位人走嘅我覺得佢一定係做個勢出嚟個 yen 都要跌啦跌啦跌啦，咁可能等啲盤褪翻啲出嚟嘅。我覺得呢個時間你做淡個 yen 都風險嘅嗯做淡個 ，OK，yen 都風險嘅。157.3呢個位咧就要 stop 啦嚇，即係如果做係咗好啊係啊，倉嘅槓桿朋友。就係啦。咁啊，另外歐羅英鎊嗰啲有冇咩特別睇法咧？歐羅都係硬淨啊，116嗯企住喺度，佢就如果歐羅落到115半買得嘅，英鎊落到去我自己就貪心啦，132邊皮13180咧，嗯我先至嗰啲位就先至買呢個英鎊。澳洲佢唔減息，但係佢咧都仲未破到上去，
我就想佢落翻啲658嗰啲位買，即係 currency 都要低買，你等個美金衝多一陣先啦，等嗯個美金衝多一陣先。，OK，好，咁啊，currency 方面仲有咩特別補充啊？馬咁成，好啦，嗱白銀我哋講咗啦，佢五係啊，啊七個半，都想你高問多一句喎，個銀咧，嚇如果之前個股仔未完啦，佢果然就真係再夾上去，終於係穿啲60呢啲位啦，再爆上去。係。個股仔叫完美咧，我哋係咪都要焗低買呢個銀？唔係啊，你而家佢係一路夾緊佢，嗯夾緊佢，你冇辦法嘅，即係你而家你個對手唔放你走，嗯咁你一係就睇下邊個死先啫嘛，你一係打靶，你唔打靶，你咪一路 roll 咯，佢有錢係同你坐㗎啦，大家呢啲嗯咁大嘅，而家係大冚大咧，佢就照坐嘅，不嗯過就辛苦，你捱呢啲孖展啊捱得辛苦咁解啫，即係唔同我哋啊，我哋一早斬咗㗎啦，你輸唔到2蚊銀㗎。嗯，輸唔到2蚊銀㗎，2蚊1萬蚊尾籠㗎啦，啊因為有網友仲喺度問啊，啲銀可以 short 唔 short 得啊？可以反手沽尾啊？不過難啊，真係要沽銀。你反手沽咧，好難嘅而家，因為你要記住咧，你沽你擺幾多 stop 先，你唔擺 stop 咧，你就可能俾佢夾死嗯啊，所以就好難，因為而家個波幅大咗咧，你好難擺 stop 㗎，好難擺 stop 㗎。嗯，咁啊，都啊係冇建議啊！呢個時候衝上去係嘛？反係啊，手沽銀。你個金都係啊，個金又稱翻上嚟，現貨金又上翻嚟4220，個期金又上翻嚟呢個4240。嗱4240幾咧，我就好有興趣沽嘅，即係嗯我嗰日沽都係叫你哋呢啲位沽落去下面嗯4220啊，琴日就叫你哋喺接近4002蚊邊皮啊嗰啲位買，其實就想落市嘅。咁嚟到呢啲位咧，我擺高啲沽，嗯呢擺高少少沽，你擺上去55到60沽。嗯即係點解咧？你今晚有呢個講完議息啦，咁佢可能都會一講減息，咁咪衝一衝上去先至掟啊！咁你擺高啲沽咧嗯就好過你55沽，你擺65蚊止蝕咯。如果嗯你60沽，你咪擺68到68蚊止蝕咯。即嗯係總之你高沽咧，你一定要擺止蝕嘅。OK，收到收到。好，咁啊，金銀講完啦，我哋講埋啲油啊。個油咧又叫碌翻落嚟喎，而家去翻58.4，真係彈極都彈唔起喎。個油個走勢真係麻麻地。係啦，個油咧係差嘅，個油真係差嘅。你你大陸個 PPI 又倒退啦，咁你呢個環球個經濟咧係立嘅，係立嘅，供應係多嘅，庫存係上嘅，仲有俄羅斯烏克蘭，如果真係傾到嘅，唔制裁俄羅斯，供應係更加多嘅。咁你呢啲情況咧都係噶啦，油你睇60蚊啊，61個幾咧就唔怕沽，即係佢上邊個頂係62蚊。嗯下邊個底咧大約57蚊啊，57個半咧，又未必肯跌落去嘅。嗯即係你嚟到呢啲位咧，你想買其實冇乜壞，58蚊啊，咁你咪擺6毫子、7毫子 stop 買就上邊沽你大約61蚊多啲，你又可以沽啦，穿上去62蚊啊，咁你又可以止蝕，即係。嗯有啊上落市，有啊上落市，有不過呢上落市。啲位置買其實就可以嘅，呢嗯啲位置買可以，或者57個8到你可以買嘅。OK。咁啊，另外天然氣我哋之前都講過好貴好貴，佢終於碌翻落嚟啦。係啦，而家落佢都碌得翻嚟幾快喎。好快啊，因為嗱好得意喎，嗱個天然氣落咧，嗯其實啲錢如果你走翻落去能源市場，應該走入個油嘅。嗯佢又冇喎應該個天然氣落呢個油啊要摁翻上少少嘅，咁但係佢又冇喎。個天然氣啊過龍嘅，天然氣過龍嘅，我自己都係㗎啦。你彈高咧我就沽你啦，天然氣，即係我唔係睇得個天然氣太好啫即係彈高沽，如果你逢高沽。逢高沽啦，你如果佢肯俾你上去4.62啊，4.63，你咪懟佢咯。嗯，OK，冇咁啊，壞啊，冇壞㗎。
好壞嘅，天然氣係逢高沽啦。好，咁我哋都係啊，快脆講埋個指數，因為轉頭咧有南方東英嘅啊，阿 Ken，係啊，好嗱，琴日嗰個道指就上過去，跟住跌翻落嚟嘅，快 order 嚟嘅上過去跌今日，翻落嚟。係啊，琴日係都好似得嘅啊！我就冇搞佢，琴日都係掛睇電視，夜晚黑掛住做 option 啊，冇搞個道指。今日咧我就建議擺高位沽嘅，即係笠佢嘅。今日應該笠佢。笠佢，今日幾大都笠佢。哦，羅素睇下咩位笠佢先。羅素，嗯，又碌翻嚟。同埋美股都係係個道指叫縮翻少少嚟咯。其實個係啊，納指咧都升30點，咁啊標普都6點，其實都點咗月㗎啦。呢個成個幾禮拜都係等議息嘅，都係美股都冇乜方向。睇下今晚會唔會有羅素，機會有大波幅？羅素高沽高估2535沽嘅羅素， 35 sell order 呢個放係10點12點啦， 12點係啦。NQ 而係家25671，2671，15571，7高少少沽25789沽， 25789 sell order 呢個放係啦，80點。ES yes 而家就6847， 684757，就10滴，咁唔止10滴嘅15滴。68係68沽啦6868 sell order 呢個放12點10 ，12點點啦都係10點12點。 12點 YM 而家47610，476，47766沽啊！ 47766 sell order 呢個擺100點 stop， 8點10好 A50係啦，A50 熟落 A50 今日博買嘅50買你13 buy stop A50 15180啊 buy stop， buy stop 升穿埋15180呢個放60點60點係啦。OK 好咁啊指數方面我可以講晒，咁我哋咧就我都好想知道下南方東英咧去買 MicroStrategy 嘅反向嘅，呢時有冇啲資金嘅資訊可以俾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即係而家文錦 Sir 比較睇淡啊 MicroStrategy。同埋啲比特幣啊，咁啊，我哋先去廣告先嘅 break 先嘅，轉頭翻嚟咧有南方東英嘅 Kenny 咧同我哋帶嚟一啲資金流嘅資訊啊，所以大家千祈唔好行開，轉頭翻嚟再見。免責聲明 ：Rega Finance 竭力提供準確資訊，
為不保證絕對無誤，資訊如有錯漏而令閣下蒙受損失，不論公司是否與侵權行為、訂立契約或其他方面有關，本公司概不負責。同時 Rega Finance 所提供之投資分析技巧與建議，只可作為參考之用，並不構成要約、招攬、邀請、誘使任何不論種類或形式之申述或訂立任何建議及推薦。讀者務請運用個人獨立思考能力，自行作出投資決定。如因相關建議招致損失，概與 Rega Finance 主持、嘉賓、編輯及記者無關。同時 Rega Finance 所有節目或資訊相關內容屬作者個人意見，並不代表 Rega Finance 立場。